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嚟做 Annual Realtor 呢個視頻。同大家分享都係一間獨立屋喺阿蓋迪市 Arcadia， 地址係 Arcadia， 但係學校咧係讀喺 North Elmonte 嘅。呢個地點好靠近嘅係 Santa Anita 嗰個大 shopping mall 大購物中心，而且咧好靠近華人超市、各式餐廳、銀行、醫生診所、各式餅店等等嘅。幾分鐘之內上605、60、210同10號高速公路嘅，馬路亦都好夠闊，幅地好靚好平嘅，長方形嘅一幅靚嘅地面，裏面一共2房1浴，居住面積有856尺，地大係6534尺，係1950年嘅。依家睇到呢個屋頂仲係好新淨啦，而且係高屋頂嘅。裏面咧就係需要大裝修啦，包括要換地板升級呢個廚房、浴室睡房反正裏面全部都係要做裝修嘅。外面呢度咧睇見個殼咧仲係個 condition 仲係好好，全屋嘅窗口應該都需要換啦。外面咧或者係打翻個 stucco 依家咁喺個斜面睇咧，間屋嗰個屋頂都算好高。最重要咧就係呢個 driveway 好夠闊好少揾到一啲屋咧個 driveway 咁闊大噶，而且佢呢個長 driveway 嗰個水泥地都仲係好靚，裏面係2車位車庫。有一個最重點嘅就係呢個車庫咧，佢起得好盡好盡後面嗰個圍牆嘅。一陣我哋入去睇下後丫嗰度就知道啦。幅地有6500幾尺啦，其實都好多位置俾我哋去加建或者係申請起多一間 ADU 喺後邊嘅。最重要咧，佢個地點好方便啦。最吸引嘅就係價錢啦，78.8萬幅地有6500幾尺。雖然間屋唔夠1000尺嘅，但係咧呢啲咁嘅類型嘅屋咧係買少見少啦，尤其是喺華人區中心點嘅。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就要快手啦。門口咧係向南嘅，我哋入去睇裏面啦。入到嚟首先見到嘅係客廳。成間屋需要嘅係翻油漆啦，地氈都好殘舊啦。呢邊就係食飯嘅飯廳，一個細細嘅食飯嘅位置。再入嚟嘅就係廚房。佢呢個廚房呢啲櫃咧，雖然係舊啫，但係如果我哋係需要出租嘅話，其實洗翻乾淨都 OK 嘅，都唔需要換。都仲幾好喎，如果出租嘅話。除非我哋自己住嘅，當然係想靚啲啦，比較新款嘅櫥櫃啦。呢邊係洗衣房。呢度有條門出去係間屋嘅旁邊。我哋先入去睇睡房啦。過嚟左手邊一間睡房，成間屋雖然佢係舊舊地啦，但係我睇唔到有咩大損壞嘅。包括屋頂睇唔到有咩漏水嘅痕跡嘅。呢度咧就係已經係地氈下面係一個係嗰啲以前老嘅實木地板嚟嘅。如果我哋係即係喜歡keep 翻嗰啲舊地板咧，就拆晒地氈，然之後打翻蠟就會好靚啦。起碼佢係實木先嘅。依家我哋出翻去就係去另外一間睡房啦。呢度呢個冷巷呢度有一個雜物櫃。行過嚟呢邊就係第2間睡房。呢個睡房就有條門出去後院嘅。過嚟呢邊都係有上下格嘅雜物櫃。
跟住過嚟一個洗手間。呢邊咧就係通返出去係嗰個洗衣房啦，跟住隔離就係廚房嚟啦。前面嗰度有條門係可以出去屋嘅旁邊。我哋就經過呢間睡房去後花園啦。呢度咧一出嚟咧係有一個露台啦，呢個 patio 都仲係幾靚下㗎，翻油下。又有啦，又或者我哋申請喺呢度連接住間屋出去嘅加睡房或者係加建嘅 ADU 咁啦，成個後院即係 keep 得好好啦，好乾淨啦，冇大樹。呢邊咧就係旁邊間屋啦，前面嗰個係熱水爐。呢個 patio 都仲係好靚下嘅，佢雖然間屋舊嘅，但係外邊個殼咧真係仲係好靚嘅。都好清楚咁睇到個屋頂仲係好新淨嘅，起碼唔使換屋頂先啦。尤其是呢幅地好平啦。咁呢邊咧有一棵樹，呢棵樹都好簡單，好容易啫。如果要拔走佢，我比較喜歡嘅係佢呢個車房都係高屋頂嚟㗎啦。而且咧佢起得好貼呢個即係幅地嘅最尾呢個幅圍牆呢度空地呢度好闊落。好容易俾我哋加建啦，又或者起 ADU 係好好起嘅，不過都係要申請啦。好啦，翻過嚟呢邊，呢個係長車道一般咧嗰啲車道冇咁闊嘅，但係呢間咧特別闊嘅，唔要呢啲草鋪水泥咧，因為打橫嚟泊都泊到2部車一路排晒隊入嚟，起碼都6部至8部車咁㗎。睇下呢度幾闊。2車位車庫，呢個車庫都幾闊啦。大家都睇過啦，呢一間獨立屋，幅地咁靚咁平嘅，好容易加建嘅。裏面一共係2房1浴，居住面積有856尺，地大6534尺，年份係1950年嘅。價錢只係78萬8呢啲咁靚嘅地喺華人區中心點咧，咁平個價錢係買少見少啦。只係需要嘅就係裝修下啦。一般咧喺華人區中心點咧，啲屋如果係唔需要裝修咧，係要超過8萬嘅。大家如果想知道更加詳細嘅內容，或者想約個時間過嚟睇嘅，歡迎打電話揾Joanne 626-758-8950。多謝大家，最後恭祝大家生活愉快，身體健康，合家平安，每日開開心心。約定你下個影片再見，拜拜。